好多人爭論日本係咪已經玩完呢？但好少人會意識到日本呢唔係迷失啊，佢係發達社會嘅先行者。今日日本遇到嘅難題，未來我哋可能一樣會面對。最近呢，我睇咗好多啲新聞討論組啦，咁喺度講日本嘅現狀同埋佢個經濟。咁網絡上咧，基本上就有兩種比較極端嘅聲音啦。呢個我認為，一邊啲人咧話日本就玩完㗎啦，因為由失落咗啲30日咧，咁就行到今日啦。咁咪日元就貶值，再加上咧佢呢個通貨膨脹嘅問題，搞到而家啲後生細仔咧就已經冇晒呢個上進心，成個社會咧就變到一個叫低慾望同社畜嘅死氣現象。有啲人就話啦，佢哋曾經最風光嘅呢個成人產業AV 界最近都因為呢個監管嘅嚴格啦，市場嘅收縮啦，AV 女優咧就越嚟越多，男優咧越嚟越短缺咯。咁面臨咗咧即係前所未有嘅呢個生存嘅危機。咁成個社會講咧就係話從呢個實體產業到文化嘅輸出咧，而家越嚟越老年化啦。你覺得日本已經從一個科技到文化嘅大國變成咗一個等住老人嚟埋單嘅一個國家。另外一邊啲人咧個立場咧就完全相反嘅。佢哋每次咧去日本玩咧，咁可能佢認為咧日本咧依然仲係全世界最有禮貌嘅服務態度啦。又認為條街最乾淨同埋一啲極具匠人精神嘅產品佢哋咧就會覺得日本淨係可能揀咗一種所謂叫做精緻而又安穩嘅生活方式。外界所謂嘅呢種迷失咧，根本上咧就係旁觀者清啦，當局者迷啦。甚至有啲人可能認為呢種咁樣嘅低調安寧嘅生活先至係發達社會應該有嘅形態。非黑則白啦，一邊咧就係比較極度悲觀嘅，一邊咧就比較浪漫化嘅。咁每次咧我睇咗啲討論組嗰陣時咧，我都會喺度諗到底我哋見到嘅日本係咪真實嘅日本，定抑或係我哋將自己對現實嘅諗法咧就投射咗上去咁我記得以前咧喺外國生活嗰陣時我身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國家嘅朋友嘅。咁每次同佢哋傾偈又亦都有講起日本佢哋嘅視覺咧同我哋亞洲人咧就係完全唔同嘅。對我哋亞洲人嚟講我哋習慣咗過往幾十年快速增長呢個節奏我哋衡量一個地方好唔好，有冇前途，我哋往往就係睇佢一個GDP 增長幾多有冇獨角獸公司樓價升咗幾多喺我哋呢個衡量標準入邊日本喺過去呢30年嘅表現咁又的確咧又係停滯不前嘅。如果我哋換一套標準，用西方人嗰一套嚟諗社會穩定生活品質為核心嘅情況底下，你去睇咧就完全就係唔同嘅。大家有冇諗過咧？日本呢個國家咧，曾經佢都用過最極致嘅想像力咧，去改變呢個全世界嘅生活細節啦。咁由呢個安藤百福啦，咁佢就喺間屋仔度發明咗一包即食麵啦。咁到 Sony 嘅創辦人咧，成田少夫啦，咁就推動咗呢個 Walkman 嘅誕生。日本曾經都教識過全世界嘅點樣用一個龐大嘅科技縮細到咧貼近人個人心靈嘅一個產品甚至而家我哋用緊嘅 QR code 啦，都係90年代咧喺日本嘅公司咧發明出嚟嘅。到今日日本咧就冇咗呢啲爆發式嘅科技巨頭啦，佢哋咧就將啲資源咧都放翻喺社會同埋呢個微循環入邊嘅。咁呢個社區入邊嗰啲老字號嘅職人精神條街嘅公共衛生、便利店入邊咧嗰啲無微不至嘅產品設計呢啲仲係全世界入邊佢都屬於仲係比較頂尖嘅。所以咧到底係迷失定抑或係轉型好多時候咧唔係取決於人哋做錯咗啲乜嘢，而係取決於我哋用一個咩嘅諗法去諗人哋嘅生活方式。其實我哋換位思考一下，去理解下網上面呢兩極嘅觀點，你就會發現到咧，其實兩邊都有佢嘅合理性喺度嘅，佢亦都反映咗咧某種年代嘅一種真實性喺裏邊啦。悲觀派睇到嘅嘢咧，就係日本結構性嘅硬傷嚟嘅。
少子化、老年化呢啲咧唔係抽象嘅一個概念啦，而係真係實實在在喺日本每日發生緊嘅一個現象嚟嘅。咁如果當一個社會咧個人口結構老年化越嚟越高啊，成個社會咧就冇咗呢個創新能力啊、風險承受能力咧，啲後生仔咧就睇唔到呢個階層流動嘅希望啊。就算佢好努力去做嘢都好啊，佢扣埋嗰啲稅啊、扣埋啲保險啊，佢依然可以使嘅，都係有限嘅。嗱，我哋將時間拉翻去80年代個泡沫經濟嗰陣時啊。嗰時日本狂到點樣咧？佢東京皇室周圍嗰啲地皮都可以買落成個加州，啲企業咧就瘋狂係咁去借貸，後生仔咧啱啱畢業完佢都有幾十份工可以任你去揀嘅。咁但係到咗咧1985年咧，佢嗰個廣場協議就簽署咗之後咧，呢個泡沫就爆破咗啦，樓市股市咧亦都嗨晒啦，一夜之間無數人咧。從呢個世界之王變成咗呢個負資產。嗱，呢次嘅重創咧就留低咗一個好深遠嘅一個後遺症啦。全社會都形成咗一種安全第一，唔好去冒險嘅一個集體心理。咁呢種咁樣嘅心理，完美嘅結合咗日本傳統嘅唔好麻煩人哋嘅一種文化，咁演變成今日嘅一種叫做毒空氣嘅一個現象啦。咁喺職場上面嚟講咧，即係哪怕嗰啲高層咧，提出咗一個死守住而家呢啲傳真機3.5寸嘅落後嘅方案咧，啲下屬咧都會保持住一種和諧同岌頭嘅一種對風險嘅恐懼啦，就逼出咗現代嘅新窮人階層啊。咁好多啲30-40歲嗰啲中年人咧，就因為受唔住呢個社會大企業嗰啲文化壓制咁淪為咧就要打幾份 part time 啦。咁仲要住喺網吧度喎，嗰啲所謂嘅網吧難民連極度宣泄欲嘅 AV 產業咧，都出現咗呢個男優嚴重短缺啦、老年化啦，甚至連佢哋嘅黑社會都老化到要靠社區清潔嚟維持形象嘅一個魔幻現象啊！嗱，呢兩邊咧都係真實嘅日本嚟嘅，一邊咧就係佢宏觀經濟上嘅力不從心啦。另外一邊咧就係佢微觀生活上嘅極致精緻啦。咁點解日本而家會走到呢種睇落去好似咁矛盾嘅一個狀態咧？如果我哋用底層邏輯咧去拆解佢咧，你會發現到其實一個社會喺經歷過最高峰繁榮嘅之後必然咧就會面對一個叫做代際演變。喺資訊同環境嘅轉變啦，戰後嗰一代嗰啲日本商人佢經歷過一啲白手起家啦，將日本嘅產品咧就賣到去全世界呢個黃金時代嘅。咁嗰個時代嘅邏輯就係咩咧？只要你肯努力，聽日咧就一定比今日好嘅。咁對於咧90年代到00年代出生嗰一代後生嘅人嚟講啦，咁佢哋一出世面對嘅就係經濟增長嘅停滯嘅環境。佢哋嘅成長經驗話咗俾佢哋聽過度嘅擴張同冒險咧，代價咧就會好高嘅。咁集體記憶嘅轉化啦，直接塑造出今時今日嘅日本呢個保守啦、審慎嘅底層心理啦。喺生存環境同個人價值觀裏面講咧，喺物質極度豐富嘅現代日本基本上咧就唔會有人係因為物質匱乏咧而生存唔到啦。當生存唔再係問題而向上流動嘅代價咧又太高嗰陣，個人嘅價值觀咧就會開始轉向於內部噶啦。大家唔再將呢個成功嘅定義咧放喺呢個買大屋買跑車反而咧會轉向於追求心理上嘅平靜興趣嘅深度同埋人際關係嘅舒適圈裏邊。網絡上之所以有咁多分歧啦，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仲處於喺呢個依然講求高速競爭、強烈焦慮嘅環境入邊你試諗下，當我哋如果用一個高速跑步者個心態去睇一個已經跑完咗全馬就調整緊呼吸嘅人，咁我哋會唔會好容易覺得對方咧就係迷失或者係頹廢咧？但係實際上人哋咧就已經係去咗另一個階段裏邊嘅咯。從我角度嚟講啦，我唔覺得日本咧佢係迷失咗咯，佢更似係一個先行者。最早咁佢哋最早咧就會撞到呢個少子化啦，
最早面對呢個老年化嘅衝擊啦，咁亦都最早體驗到呢個經濟增長極限之後嘅社會狀態。咁今日呢，我哋睇到嘅日本嘅種種現象啦，無論年輕人嘅平淡、社會嘅超穩結構，定係對生活嘅細節嘅執着可能係我哋未來幾十年要面對嘅現實嚟嘅。答案呢未必係唯一嘅，但或許呢，學會跳出呢個非黑即白嘅二元對立，去理解人哋嘅困局同埋個選擇啦。本身呢就係喺我哋呢一個躁動嘅年代入邊對自己最好嘅一個修煉嚟噶啦。咁今日呢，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